打中你好長。幾下啊？幾下啫嘛。我都係練緊啲高。我可能力太強，我上晒，冇咗個意識啦已經。睇你條片都知曬分嬲打全打嘅，打我諗，因為而家同埋我而家練埋 MMA 嘛，要練埋防守型啊嘛，所以我而家又放晒俾你，放你入嚟冇喎。我帶住我試。係啱啦，佢哭你啊嘛，還哭，係啱啊，天冇錯㗎，佢一哭你就還，唔緊要㗎，打幾下冇所謂㗎，望佢去，望住佢，因為高佬嚟㗎嘛，屌唔使理佢，等佢哭，還，要還㗎，係冇眯埋眼，俾人打你都冇眯埋眼。係啦，左嘅，係啦，你繼續攬啊！你唔好離邊擋，係啦，係啱啊，啱㗎，一兩錘冇所謂㗎，冇嫌死咁衝，冇嫌死咁衝，係啊，check 下佢啦，冇所謂㗎，係，波子都係，鹽嘅英文咩啊？蛇啊？你個索性，波子啊，佢仲有波子啊，係啱啊，添，係，冇側身，望住佢，驚佢，係，打住先，波子，噴田啫，唔係跳舞啊，冇前後頂啊。冇錯嘅。